單邊100嘛。啊，sorry，全部單其實已經做咗200。我咁啊，但係當時即時又係難啦。你呢個玩就係內地式，你呢個兩個冚翻我覺得唔係好多地。會有時。係啊，冚翻啱啊，啱數啊，啱數啊，係啱數。你嘅表達冇錯，但係個數字上咧就咁樣都係㗎。啱，我哋你做擋手，我做100啊嘛，100啊嘛。但係就調翻轉頭，我又做擋手100，唔係又做打完100。我意思就係呢兩個咧，其實已經做咗。一邊就北呢度，係咁嚟住就。我話得啊，得啦。好啊，幾陣有啊，係有多冇少，有多冇少。即係要做3組啊，出面頭先呢個做過。係啊，仲要3000啊嘛。3000。係咯，3000仲要加多咗咩啊？4萬。今朝翻兩個。而家急症室加咗價喎，知唔知啊？唔知急症室加咗價喎。攞一張單嚟 cam 啊！你叫我 cam 咗，你咪叫我 cam 喎，cam 唔到喎。我睇佢 I T 啲 copy， 化妝化到型，成日好食。係咯。其實佢本身個樣都係有變過。係啊，冇乜改變。冇幾好有變出嚟。佢就中意話自己研究咯，啲化妝都係自己上網。係咯。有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好啊！會唔會有一日你入門口讀書即係邊位啊？因為有鎖匙入嚟屋企。你知邊位？你入錯門口啊！真係好誇張，真係。阿朱女型，得我型嚟真係。咁咪變咗咩咯？咩麗晶大賓館嗰個咯？知唔知堂姐啊？佢人包大，你我出咗名㗎啦！你做咩啊？你做咩？我咪堂弟咯，我呢個姐，你好，你上去。你咩堂姐喎 custom 魚啊 ，GTA 嗰啲。好似咧。好，我再嚟第2 round 啦。今次咧係打上面啦 ，Jordan 再前。今次咧好意思，好。揾第二個 partner，揾個新 partner，揾個未打過。係啊。坐喺尖下。男女得㗎，唔使跟住女仔㗎，女仔除咗對男。呢邊仲有位。我同你有水啊！當時先要咁講。一下到先播完。好。揸一個，揸一個出嚟㗎。係啊，接咯。你接過啊？真接過啊？咁樣掂咪得咯。你呢邊？咁啊得。師傅啦，師傅就係師傅啊。係。得㗎啦，我話得㗎啦。我做啲戰地記者唔錯喎。啊！我打自己。好。我哋右手先，我呢邊右手先。師傅做乜唔換人啊？佢咩啊？可以咩？你花多啲打埋咗盤。打埋咗盤。咁望住 Cam 先，原來佢都唔跟嘅，咁我都唔跟。我都話過，咦？點解個邊個講嘅？
後邊係仲上步喎，仲上步喎，要跟住對手，係咯，你唔需要跟我邊㗎？唔使跟嘅，數就要一下。係，好講裏邊啊，張師傅，係右手先嚇，都係咁係。一樣。咁好玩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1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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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10。慢咗咁多下啦，仲唔安時啊？你喺度要打兩下。你自己搞啊！但係你自己嗌嗰時咧好難。